老蕭霞與你活學活用電腦又同大家見面啦！未訂閱嘅朋友，請免費訂閱鼓勵下我啊！今次我想同大家介紹一個簡單易用嘅音訊均衡器。透過呢個工具，我哋一 click 就可以令到我哋喜愛嘅歌曲質素更上一層樓啦。佢內置有低音增強器，嗱，呢一個工具已經有200萬人 download 咗嚟用噶啦。我哋先上個網站啊！因為呢一個係 Google Chrome Extension 嚟嘅，嗱，通常 Chrome Extension 個網址咧都會比較長同埋複雜嘅，咁我就乜度講啦，我係會擺翻條 link 出嚟俾大家參考噶。相信咧大家都見到個網站啦，首先咧就 click 加入 Chrome，跟住咧就 click 新增擴充功能。好啦，佢而家幫我 install 咗啦，咁我哋點樣可以用到呢個咁好嘅工具呢？嗱，我開翻條 YouTube 嘅音樂出嚟先。嗱，呢一條咧就係短片嚟嘅，佢其實咧就係一條 YouTube 嘅音樂短片嚟噶。咁咧我就 reload 一次先啦。嗱，reload 完成咗之後咧，我哋就 call 翻個 extension 出嚟啦。call 咗 extension 出嚟之後咧，我哋會見到有一個 menu 噶，我哋咧就可以將佢加大個音量。其實咧就即係將個 bass 咧加大嘅。加大咗之後呢，嗰個音訊就會增強咗好多噶啦。呢一個工具係咪好實用呢？希望大家可以試下。今次嘅分享就到呢度啦。未訂嘅朋友請免費訂閱鼓勵下我啊！多謝晒，拜拜。